各位街坊大家好啊，我係 Kiki 啊。而家中山豪宅咧都頂唔緊咯喎，現價28000到3萬蚊一平方，而家單價只需11000蚊一平方就有交易咯喎，而且咧而家咧仲係現樓現證大裝修，而且仲係豪裝交樓嗰一隻啊！嗱，而家可以望到我哋前面呢一排半位合適嘅高層住宅嚇，現樓現證即買即住噶啦，即收樓噶嚇。咁佢嘅前面咧，亦都可以望到我呢一邊係2排嘅別墅嚟嘅，咁亦都在售緊嘅，總價係11萬到3000萬左右嘅，所以咧係冇任何嘅遮擋嘅。上咗6樓咧係現前望到我哋前面嘅果嶺高爾夫球景嚟嘅。嗱，呢個項目咧就係我哋嘅華鴻景業軒啦。咁華鴻地產咧亦都係專做豪宅嘅，咁包括我哋嘅龍業軒啦，同埋喜業軒啦，呢啲都係豪宅嚟嘅。咁佢嘅位置咧亦都相當靚。呢個項目咧就位於我哋中山嘅火炬開發區同埋東區交界，亦都係博愛路上嘅。咁佢位置相當靚。包括我哋呢個交通非常之方便噶，嗱，呢度咧前期冇任何嘅紅綠燈，3分鐘就可以上高速啦。咁你揸車半個鐘可以翻到深圳灣口岸噶啦，20零分鐘係可以去到寶安嘅機場嘅，1小時唔使就可以翻到香港噶啦。呢啲係咪比較方便咧？嗱，5分鐘係可以去到我哋嘅博覽中心啦，可以坐翻我哋18蚊嘅車飛去到深圳灣口岸，28蚊嘅車飛就可以去到羅湖口岸啦。咁當然亦都有香港嘅直達巴士係可以翻香港各區嘅，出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10分鐘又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北站或者中山站啦，可以坐高鐵嘅，可以去全國各地、北京、上海等地啦嚇，當然亦都有高鐵翻香港嘅西九龍嘅，咁出行咧就唔使話擔心啦。咁當然呢個位置咁靚，佢嘅生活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啦。我哋樓下咧就有自己個商業體嚟噶啦，我哋可以滿足到我哋嘅日常咧一個生活用品嘅，落樓就可以食飯、行街或者係買生活用品噶啦。咁喺呢度5分鐘咧係可以去到我哋嘅5大商場啦、Coco City 啦、Top Park 萬象匯、利和、大信新都會、中山呢啲5大嘅商業體啦，呢度5分鐘就可以去到啦。所以我哋嘅行街食飯體係樣樣俱全嘅。咁當然啦，位於市中心，佢一個醫療啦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10分鐘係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嘅人民醫院啦、博愛醫院啦。咁呢啲咧亦都係3甲醫院嚟㗎。嗱，呢個項目生活配套、衣食住行樣樣都方便。咁而家單價只需11000蚊一平方，又係現樓即買即住豪裝嗰隻。而家咧帶大家上去睇樓先。嗱，呢啲景觀靚唔靚啊？當年單價3萬蚊係有佢嘅道理啊，咁而家活動價11000蚊起咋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112平方嘅3房正南向，直望我哋高爾夫球景嘅，上到6樓咧就有呢啲咁嘅景觀噶啦，非常之靚。嗱，112平方呢一個廳嘅開價咧係3.6米嘅，比較寬闊啦。呢邊就我哋嘅飯台位置啦，當然都可以擺翻圓台嚟嘅。呢邊咧先係我哋嘅入門位嚟嘅，咁真正咧係2梯4戶啊，呢邊入門位，我哋入嚟呢度仲有個鞋櫃位，當然亦都可以做翻走櫃位嘅，都係 OK 嘅。咁過到嚟呢邊我哋嘅廚房啦，咁廚房咧個空間都係比較寬闊啦，包括我哋出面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，我哋係可以推出去嘅，咁可以加大嘅廚房嘅。收樓嘅時候呢度係有趟門嘅，咁而家咧可以望到我哋個裝修嘅標準咧，亦都係非常高嘅，所以啱先 Kiki 咧同大家講我哋嘅豪裝啦，而家可以望到嘅呢邊咧係我哋嘅房間嚟嘅第一間房啦。嗱，佢每一間房咧都係正南嘅喎，都可以望到我哋高爾夫球景嘅。呢個咧可以擺翻2米嘅床啦，包括呢邊做翻個衣櫃位啦，空間都係比較闊嘅。咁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嚟噶啦，呢邊咧就第2間房嚟嘅。咁呢一間房咧亦都係正南向嘅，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少少嘅高爾夫球嘅呢度係側面嚟嘅。嗱，可以擺翻2米嘅床啦，內有乾坤喎呢個房間。嗱，
估唔到一個客房咧都可以有獨立嘅衣帽間啦。嗱，呢邊做翻個衣帽間，仲有屍體位。嗱，小朋友喺呢度住嚇，包括喺呢度瞓啦。平時寫作業、望出景觀都好舒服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嚟噶啦，有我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。嗱，呢個主人房景觀咧就真係好靚噶啦，2米嘅大床，你平時喺度瞓覺起身，一打開個窗簾望翻出邊嘅景觀，將成個高爾夫球景觀睇晒啦。6樓以上就有呢啲咁嘅景觀啦。嗱，平時喺度瞓覺，朝頭早起身打開個窗簾就有咁靚嘅風景，成日嘅心情咧都非常之舒服啦。呢啲戶型啦，112。呢個戶型啦，總價130萬就有交易啦。而家咧又係現樓即買即止啦。咁當年高峰期嘅時候啊，呢啲單位咧要250萬起噶嚇。咁我哋仲有更大嘅面積，一齊過去睇埋先。咁而家咧嚟嘅係6棟嘅樣板間，呢度係5樓。咁呢邊咧就係大面積嚟嘅2梯3戶嘅。入嚟睇嘅呢一個咧係146平方嘅。嗱，呢一個空間咧都係屬於我哋自己嘅，可以喺呢邊擺翻個鞋櫃啦，或者係平時嘅單車多嘅時候都可以喺度擺啦。咁私密性比較高，146平方咧就飛機戶型嘅入嚟，包括呢度都可以做翻個收納空間嘅個即係鞋櫃等等之類啦。嗱，呢邊咧先係我哋嘅飯廳嚟嘅，佢可以擺翻圓台啦，或者長台都冇問題嘅。咁中意煮飯食嘅朋友仔啦，嗱，呢個廚房你中唔中意？夠晒大啦啩，都可以做翻開放式嘅廚房，包括雙門個冰箱位啦。如果唔夠呢邊咧，仲有個生活露台可以推出去加大個廚房，開放式廚房，中西結合。嗱，咁佢飛機戶型咧就冇任何嘅一個浪費噶啦。咁客廳個空間開間咧就係4.8米嘅，夠晒闊噶啦。呢邊擺梳化、茶几、電視，空間就夠闊噶啦。咁包括我哋呢邊就主露台、大露台嚟嘅，景觀正南向望景觀非常靚。呢度咧係5樓上到6樓啦，係完全可以望晒我哋高爾夫球景嘅。咁露台咧就6.8米嘅一個闊度嚟嘅。咁過到嚟，我哋睇下我哋呢個休息區先。146平方咧，咁佢做咗4房嘅。嗱，呢邊首先係第一間房啦。咁現時樣板間咧做咗係書房嚟嘅。咁如果你住嘅人多嘅情況下咧，呢邊可以做翻個兒童房，呢邊咧就我哋乾濕分離衛生間啦。咁呢度咧就第2間房啦，咁佢可以擺翻1.8米嘅床喎。自己住嘅情況下就唔需要話呢啲櫃啦，喺呢度做翻一排櫃，咁佢個空間咧就比較闊噶啦。呢度係第2間房，過到嚟呢邊咧，因為飛機戶型啦，兩邊休息區嚟嘅，咁呢邊咧就第3間房啦，我哋可以做翻1.8米嘅床啦，床頭櫃位啦，包括衣櫃位啦，空間係非常之闊嘅。呢邊咧就屬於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佢有自己獨立嘅一個衣帽間咧，L 類型嘅衣帽間，包括我哋嘅衛生間啦。咁呢邊咧就屬於我哋一個休息區啦，2米嘅大床啦，仲有個飄窗位喎。咁你翻嚟呢邊住，嗱，呢度擺張呢啲咁嘅店，擺張台喺度睇下書，飲個咖啡，飲個茶，望下出面啲景觀，成個人都心情舒暢好多啦。咁而家呢一個面積度咧，總價150多萬嘅，現樓大裝修即買即置嘅啦。我哋仲有更大嘅面積南北對流嘅，一齊過去睇先。咁而家過嚟呢邊睇嘅咧係153平方嘅，咁佢做咗5房2個套間，南北對流嘅一個格局啊。入嚟呢邊咧，佢就贈送咗個入戶花園啦，我哋可以做書房或者擺翻麻雀台都 OK 嘅。南北對流嘅空間採光通風效果非常靚。而家呢邊嘅飯廳咧就擺咗個圓台啦，可以聽到叮叮聲嘅咧，我哋上面嘅燈將咗呢個生活露台嘅門打開，啲風咧吹得非常之舒服。夏天真係唔使開空調啦。呢邊就我哋生活露台啦，可以擺翻洗衣機喺呢度晾衣服包括呢個風係咪好舒服？而家咧 Kiki 就企喺度感受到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個 L 類型嘅一個廚房嚟嘅，亦都夠晒大啦，包括雙門嘅冰箱位啦。咁第時收樓之後咧，呢度係有趟門噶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嚟噶啦。咁嘅客廳嘅開間係4.6米嘅一個開間嚟嘅，出到嚟呢邊一個露台
台嚟嘅。嗱，呢個露台咧都比較長，有5.8米長嘅一個露台，望翻出面嘅景觀都係比較靚。呢度都係屬於5樓，我哋如果樓層更高，景觀更加之靚嘅。OK，我哋過嚟休息區嚟睇下先。嗱，呢邊咧就第2間房嚟噶啦吓。我哋同樣咧可以擺翻1.8米嘅床，每一間房空間都比較闊嘅，方方正正啊，包括做埋衣櫃啦，個空間都好闊噶啦。嗱，呢邊都係可以擺翻1.8米床或者2米床都 OK。衣櫃位就喺呢度，空間咧都比較闊。咁我哋喺走廊呢一個位置咧，都可以做翻一排嘅收納櫃啦，可以擺翻啲絲啊。呢邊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嚇，比較闊嘅。咁過到嚟而家睇嘅咧係第一間套房嚟嘅。嗱，包括呢邊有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，空間都比較大。咁呢邊咧就我哋嘅休息區啦，2米嘅大床，仲放咗2個床頭櫃，呢度仲有一個櫃。呢邊咧亦都定做咗啲櫃噶啦，衣櫃嚟嘅吓。咁過到嚟呢邊咧就可以作為我哋嘅主人房啦。當然都有我哋獨立嘅衣帽間啦，包括入面咧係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嘅。呢邊咧我哋嘅休息區嚟嘅，2米嘅大床啦，2個床頭櫃，呢度仲擺咗櫃。如果自己住呢邊唔使擺，你個空間係咪好闊啊？呢邊仲有個飄台飄窗嚟嘅，擺翻碟喺度睇書係嘛？嗱，景觀係咪好靚？非常之開揚嘅。呢個153平方咧，咁佢而家咧個活動價啦，170零萬就有交易噶啦。咁如果係換翻之前嘅話，300-400萬，要係到400多萬嘅。而家同樣嘅位置，同樣嘅樓，但係咧100多萬、170多萬，就可以住翻呢啲咁大嘅大平層啦，5房2個套間地段相當靚嘅。咁我哋而家賣緊嘅面積有98平方嘅3房單位啦，112、146同埋153、162等等嘅面積都有嘅。如果對呢項目感興趣嘅話，快啲 WhatsApp 佢嗱聲過嚟睇樓啦咁我哋亦都有免費專車安排接送嘅。OK， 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